第一次體驗着古裝啊，着都唔知道原嚟自己可以咁靚啊！嚟到濟南呢，必到嘅景點之一就係呢個趵突泉啦。我唔知道粵語嗰個趵突泉嗰個趵字點讀啊，請大家喺呢度幫我 at 一下粵知一二啊，好唔好？喺未行呢個趵突泉之前呢，我以為就係嚟睇下嗰個泉眼噶咋。入到嚟之後呢，發現呢度真係好值得逛一逛啊！如果係認真咁觀賞影相嘅話呢，行1-2個鐘都係要嘅。首先有呢個濟南慘案紀念館，係紀念當年日本侵華嘅時候喺濟南發生嘅慘案，時刻提醒我哋勿忘國恥啊！呢度成個園林種咗好多嘅柳樹，風吹柳葉飄，仲可以見到好多好細隻嘅泉眼，啲泉水啊喺下邊不斷咁向外湧出嚟，低頭呢就可以見到啲泉水啦，抬頭啊就可以見到啲咁高大嘅柳樹啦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會好感興趣嘅呢，就係呢個一代詞人李清照嘅紀念館啦。千古第一才女嘅李清照啊，宋代嘅女詞人，婉約派嘅代表，佢係濟南人，有勇有謀有才華。趵突泉除咗有一啲名人紀念堂之外，呢度仲有好多保護泉水嘅水池，好啱打卡啊拍照啊。呢個地方就係主要嘅景點趵突泉，每日湧出大約7萬立方米嘅泉水，泉水嘅常年溫度呢，大概喺18度左右。聽聞話用呢個水嚟泡茶啊，特別好飲噶。仲有一個好大嘅戲台啊，唔知道會表演咩戲呢？趵突泉除咗可以睇呢個泉眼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值得一行嘅地方，好比如話呢個萬竹園啦，佢始建於元代，係山東庭院式住宅嘅典型代表。